我最近咧見到個同事成日望住部手機喺度傻笑，唔知佢笑咩咧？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未？關你咩事啊？問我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關你咩事啫？結咗又點？未結又點咧？ Here's Johnny. 結咗婚未？ Oh no, it's 結咗婚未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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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結咗婚未? 呀，都話未結咯。唉，未結早講啊嘛，真係。冇咩啊？仲忙。